咁呢個部分我哋就用 program 1咧嘅1號功能去處理啲直線原型。我想導入去，但係有個 K 嘅情況，簡單嗰啲處理到，難嘅有啲再複雜啲處理唔到。直接試題例題啦，譬如嗱，例如我想將呢個塞入嚟，嗱咁我哋正常會點樣寫步驟咧？我寫第一步 x square 加 kx 加2嘅 square 減 4x 減6個 kx 加2加4等於0。嗱咁你就咁塞入去啫嘛。咁正常你當然要人手計啦，計完咁剩翻啲咩啊？就會剩翻 x 二次 x 同埋一啲數字。依家咧我就試下用 program 直接跳嚟呢步，得唔得咧？嗱，我哋嘅諗法就係嘗試呢個 k 當成1萬，咁我哋試下啦，就係 program 1嘅1號功能。嗱，我哋嘅口訣係先圓後直啊嘛，咁我哋會先入圓形，再入直線，圓形就負4負6 4嘅，咁我而家入啦，負4負6 4，咁正常就入直線㗎啦，跟住，但係呢個 k 嚟嘅，咁我哋當 k 係1萬，我試下先，1萬，跟住加2，咁我2入。好，嗱你話咦計到啲咁嘅嘢，嗱我哋唔需要睇呢嚿嘢，我哋離開呢個 program， 我哋依家打個 ABC 出嚟，我哋先打 A。咁如果你覺得太困難就抄低，咁我哋只需要解讀翻呢嚿嘢，我哋就知道前邊 x 二次到底係咩，因為個 A 就係講緊 x 二次最前嘅數嘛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大家應該識解讀㗎啦。首先個0001，咁即係加1啦，最尾。減走呢個1先，呢個時候減走呢個1先。嗱，我哋試下除1萬，睇下佢係咪剩翻1萬。嗱，除完1萬剩翻1萬，咁所以即係咩咧？即係 k square。我哋依家就知道最前係 k square 加1，冇人手計，我哋篤機就會得出㗎啦。我哋而家試下睇波啦，-2萬零4。嗱，我講過有個負號咧，你唔好理個負號，減。個負號寫出邊，咁無視呢個負號先，無視呢個負號而家。如果無視呢個負號咧，佢就2萬零4。咁大家應該識啦，2萬零4加4咯，減走呢個4，睇下剩翻點啊？剩翻2萬，咁即係2k。所以-2萬零4，即係負括弧2k 加4。咁我哋而家就會知道中間呢個數。你睇埋個 C， 就咁減4。咁咪即係最尾就係就咁減4，成功化簡咗，由呢一步一口氣跳到嚟呢個，咁就係所謂借助計數機，你用翻1萬嗰技巧咧去讀翻啲數字出嚟。